蹦嗶嗶蹦，阿美阿美聲，嗶蹦嗶蹦嗶嗶蹦，阿美阿美聲，嗶蹦嗶蹦嗶嗶蹦，阿美阿美聲，嗶蹦嗶蹦嗶蹦，阿美聲。喺陽光午後嘅時分，阿誇獨自坐喺戀愛長廊嘅長凳上面，頭上仲頂住一塊樹葉。總係發呆嘅佢，突然之間諗起一個傳說，之後就慢悠悠咁走到主廣場上面啦。阿誇行到嚟呢個廣場石碑面前，一邊許願，一邊摸住石碑喺度幻想自己有好多朋友，有講有笑。諗到呢度，佢就覺得許願一定會成功㗎。聽講摸石碑3次就可以識到朋友，但摸太多次會唔會俾人當做怪人呢？離開主廣場嗰陣，阿誇唔小心跣親啦，同埋撞到路邊嘅三角路牌。中意幻想嘅佢滑親嗰陣，佢喺地上面又開始幻想啦，幻想自己可以擁有好多好多嘅朋友。攤咗一陣先至反應過嚟，起翻身之後將個牌放翻好，但係唔小心將牌調轉咗啊！阿誇喺遠處見到兩個好開心嘅人，原來係阿美星同米卡莎，佢哋兩個好開心咁食住葡撻。呢個時候，阿誇佢覺得一定係啱啱個願望即將要實現啦，於是佢又再次陷入幻想之中。睇嚟阿誇佢真係好想要朋友啊！如果可以同佢哋成為朋友嘅話，一定好開心定啦！喂，小心啊！呢個時候好彩有人將阿誇拉走，阿誇喺呢個時候先至清醒過嚟，佢並唔知道原來啱啱喺危險當中，整個人仲係好呆滯啊！米卡莎同阿美星都覺得好疑惑，覺得阿誇係咪被嚇親啊？佢哋都好緊張，阿誇不斷詢問阿誇嘅情況。唔通呢個就係擁有朋友嘅感覺？啊！佢見到阿美星同米卡莎已經轉身走咗，等陣，你哋唔好走住先啊！佢鼓起勇氣叫停咗佢哋兩位。做咩事啊？可唔可以同你哋做朋友啊？